我係咪要死啦？咁我就開始喺啲 WhatsApp 同啲朋友講話燒到嚟啦，頂唔住啦，保重。咁亦都有打電話俾公司就我可能翻唔到嚟啦，翻唔到工唔使揾我啊咁樣。咁有啲朋友我都同佢講我話幫我照顧啲仔女啦。我住喺 F 座雲昌閣嘅，咁據我所知係第一座起火嘅嗰棟。咁我當時喺屋企瞓緊覺，休息緊。咁我太太打電話俾我，同我講喂，火燭啊，走啦！我記得當時係3:02分，當時得一個。我太太喺附近翻工，咁我小朋友就翻緊學。我淨係覺得眼前